觀眾們，大家下午好啊！嗱，今日咧又翻嚟邊度啊？泮溪酒家應該都估到啦，我哋又翻嚟西關啦。咁啊，因為咧好耐都冇同大家咧過嚟行啦。自從上次我哋睇完龍舟之後咧，都一段時間咧就冇行西關啦。咁咧今次啊，我哋就唔行荔枝灣，我哋咧行翻落去呢度應該落去咧叫做係寶源路嚇。咁我哋今日咧穿下巷仔啊，睇一睇老西關啊呢一帶咧變成點嚇？嗱，報時先，而家係4:25嘅29度嚇。今日咧唔算太熱，因為咧持續地落雨啊，跟住咧又出下太陽啊咁。睇睇呢個文塔啊，一個非常之有歷史嘅一個塔啊。亦都係荔枝灣涌嘅一個非常之有代表性嘅建築物啦。呢條路行落去，去到可以去邊咧？可以行到去呢一個叫做恩寧路嚇，俾大家睇下啦。呢度叫寶源路歷史文化街區所以咧帶大家喺度撩一撩睇下呢度有啲咩靚嘢睇啊，睇下呢度有咩變化。如果咧大家中意我哋頻道，想跟住我哋咧足不出戶咧去睇廣州最新動態嚇，記得點右下角嘅訂閱嚇。我哋每個星期咧都會更新4次，咁咧就帶大家去睇一啲廣州咧遊客睇唔到嘅地方，以及係咧見證住我哋成個廣州咧嘅一啲變化啊。希望大家咧可以多多支持我哋嘅頻道。你哋嘅支持咧係我更新嘅動力嚟嘅。咁好啦，呢度咧講真啊，真係非常之遊客嘅遊客區啦。咁當然啦，以前咧呢度叫做老西關啊，而家都仲係好靚嘅壁畫啦。鳳園街站哇，整到幾靚。咁我哋嘅右手邊其實咧呢個位置我哋見到紅色呢棟樓行入去咧，其實就係荔枝灣嘅景區。其實咧景區同我哋嘅生活區幾乎咧係冇任何嘅隔離嘅，亦即係話咧，其實我哋呢度既係街坊生活嘅地方，亦係遊客常來嘅地方基本上咧。呢度算係灣區咧，我哋講做呢個叫做大型嘅叫做改造整改比較成功嘅地方啦。將呢一個舊區咧成功咁樣咧做咗一個活化。今日咧真係算係咁啦，因為咧唔係好熱所以咧。我仲可以叫做帶大家出嚟行下，又唔係話落好大雨，因為咧啱先已經落完雨啦。嗱，俾大家睇下，這裏是咩？鳳園呢度有間名記腸粉未開門喎，個鐵閘都好 old school 呢邊咧可以睇一睇竹筒屋。咩叫竹筒屋咧？呢個係喺耀華大街24號之前我哋去睇過啦，叫黃俊英藝術館。竹筒屋其實就係我哋叫做聯排住宅應該係叫做睇介紹咧，係清末廣州西關開發出嚟嘅一種特殊嘅建築形態啦。因為佢比較窄但係咧好在咩咧？好深中心好高重心好長，但係咧佢就會相對嚟講咧寬咧就會窄啲嘅。跟住仲有祠堂祠堂唔需要講太多啦。明字屋代表耀華大街11號民居。不過咧，其實比較可惜嘅係咧，好多呢啲屋咧，我哋入唔到去㗎啦。呢個咧講嘅就係文塔啦。佢原先叫咩名咧？叫做雲津閣，建於清代中葉。
呢度仲有小洋樓喎，耀華大街30號。我哋都可以簡單睇下。然之後呢度有間華貴路舊當鋪啊，清代當鋪，相都影唔清㗎啦。唔知係咪就係上次我想去睇，但係睇唔到嗰棟啊？好啦，嗱，好似依家咁樣，我哋睇下呢邊啦。呢度咧仲有啲民居啊，仲係保留住咧原先嘅樣子啊。呢個叫逢源沙地一行。呢啲咧一睇就知道係民國初年啦，或者講係民國時期嘅一啲建築特色啦。嗱，同時呢邊咧會有好多呢啲咧叫做乜乜公館啊，咁我係做咩咧？愛嚟做民宿啦，啊或者飲茶啦，啊或者係愛嚟大家喺度消遣下啦，會下客啦咁樣嘅。啊，近期呢啲咧喺廣州，特別係喺西關地咧，呢樣嘢係相對比較地吃香啊！即係好似我哋之前講話咩？呢叫私竇啊！呢度幾犀利，陳萬江中醫診所喎，哇係整得幾靚仔啊！呢度咧有一個社區公園仔啊，有啲遊樂設備啦、健身設備喺度，唔係遊樂設備啊，更正下健身設備。嗱，咁好似我哋見到呢棟嘢咧，一睇就知道啦，肯定係民居嚟啦。OK， 繼續行下先。逢源街嘅歷史悠久啊！不過咧，啱先我哋睇話咧，文塔其實咧應該係屬於半塘嘅。不過咧就唔知點解啊，而家都納咗入去逢源街啊。不過都正常，因為一個我哋叫做一個街道嘅管轄範圍其實係好大嘅。咁所以咧，將半塘區域咧劃埋俾佢管啦，我覺得都係好正常嘅。嗱，跟住我哋轉翻出嚟呢，叫逢源北街啊。不過呢度有啲問題，房屋輕輕有少傾斜啊。不過呢棟嘢咧，或許係因為佢自己加高咗，所以咧特別係近期咧，即係落雨落得多啊，啲土地咧比較地濕啊，所以咧佢啲屋啊，啲舊屋嗰啲地基咧都冇咁話穩陣噶嘛，所以咧佢會有少少傾斜啊，其實都好正常嘅。呢方面咧，我唔係專業㗎，但係咧據我了解咧，好多呢啲屋咧應該地基都唔係話打到好深㗎嚇，甚至有啲應該係冇嘅添。因為講緊呢啲屋咧都係啲民國啊、清代啊，好多都係呢啲時期起㗎，即係唔係講呢啲啊？嗱，呢啲肯定唔係啦，呢啲肯定係改革開放之後㗎啦。我講緊嘅係我哋右手邊嘅呢啲舊屋啊，矮嘅呢啲咧連排嘅，睇起身個樣啊裝新過㗎，但係咧改變唔到佢嘅性質，就係其實佢都係啲好舊嘅屋。呢度仲有啲寶藏小店喎，做咩？西服定製，幾好。仲有趟澳門啦，西關特色。都係比較有生活氣息嘅一個地方啊！地下呢度呢啲咧麻石磚啊，保留翻喺度都唔錯。好正啊！哇！超正，好有意思啊！呢度，因為西關地咧應該多啲呢一種咁樣嘅西關屋啊，咁啊正。呢度有棟小別墅喎，幾靚。
西式別墅喎，小庭院啊，應該係自己後邊裝過身嘅。所以咧，我好中意行西關啊，因為咧西關咧就好有意思，好多嘢好新穎，又有啲嘢咧就好傳統啊。新穎新穎喺邊度咧？我哋成日都見到啦，永慶坊嗰啲地方啦，好啱後生仔行啦。咁傳統我哋都見到好多啊，哇！呢度都幾靚。行翻出嚟呢度咧係鳳園路。其實呢個位置咧，我哋想行去恒寶啊，好近㗎咋嚇。呢啲鳳園北街33方128萬，都係已經係嘢嘅喎嚇，差唔多都3萬幾4萬蚊一方啊。恒寶華庭4萬1一個平方啊！恒寶華庭邊有可能賣咁貴啊？咁呢個位置，呢個十字路口正唔正？咁呢度就係寶源路同寶華路嘅呢一個即係叫交界處啦。咁我哋行翻入嚟寶源路啦。遠處高嗰個咧就係恒寶華庭啦，所以你話係咪好近？行過去咧5分鐘都唔使。又嚟啦，又有一間乜公館啊，都係飲茶啦、會客啦、住宿啦都有啊。我又可以睇到，幾靚！呢啲屋嘅叫屋檐啦。呢啲咧雖然修整過，但係都基本上保留以前嘅樣貌。包括嗰條方形排水渠都係原汁原味喎。呢邊喺度燒焊啊！唔知道我哋觀眾有幾耐冇睇過現場燒焊啊？我都好耐冇睇過。再嚟呢邊咧有一棟小別墅嘅，整緊裝修緊。跟住呢個原來呢棟轉角位嘅樓咧，好出片嘅喎。呢個係網紅樓嚟㗎嚇。呢度咧應該係我哋有好多觀眾，如果有關注一啲社交平台咧，即係啲人過嚟西關一定會嚟呢度，因為呢度咧樓上咧係可以住，樓下咧又係一間咖啡店喎。跟住咧好多人咧特登專門過嚟呢度要打個卡㗎。好啦，我哋揾個控制轉下先。好有意思啊！職人製品飲食。呢度咧叫逢源正街。哇！我哋見到咧喺裏邊仲有啲屋咧好舊喎。譬如呢間青磚嘅，舊到咧可能都未嚟得切去整改佢。呢度睇下呢個陽台個雕花幾靚。
咁啊，我覺得呢邊咧成個街區啊，其實咧都喺度慢慢咧喺度一啲啲咁喺度執緊啦，即係話咧去做整改啊。不過咧呢邊啲屋啊真係太多啦。呢個成條街都係喺度整緊嘢喎，行下先。呢度嘅逢源正街。雖然好窄啊，但係咧啲巷仔咧都係會有好多電雞喺度穿行，所以咧大家如果翻嚟咧中意嘅話，就可以喺度即係轉轉啊。但係咧就要及時讓路啊，因為咧啲電雞去到好快。哇！你睇呢啲呢間呢個鐵閘非常有年代感。呢度叫逢源西街。一般嚟講啊，正常嘅遊客咧應該係唔會捐入嚟呢度噶，咁啊，所以咧我幫大家行咗啦。如果大家翻廣州咧想行下西關地咧，咁啊睇我視頻得啦啊，因為呢啲地方咧太窄啦嚇，唔建議大家咧真係走入嚟。所有巷仔都四通八達嘅喎。所以咧就基本上你唔使怕蕩失路啊。咁啊，但係有一樣嘢要同大家講就係咩咧？你唔好指意呢度可以睇導航啊，因為導航咧導唔翻你出去。因為佢巷同巷之間咧隔得太近啦，咁會點咧？佢啲定位係會漂移嘅。所以咧你可能忽然之間睇，咦？點解會飛走咗嘅？咁啊會有呢個情況出現啊！喂，哇！行咗嚟後邊呢度市場啊！哇！呢度係逢源南啊！嗱，咁我哋見到咧喺廣州咧，譬如話呢個市場咁啦，仲有呢一個活雞啦、活魚啦可以買㗎。哇！幾靚條生魚，哇！唔錯啊，好多嘢買喎，咩有嘅喎呢度。西關大屋門口賣菜，西非嚟啊！哇，仲有青養添喎，犀利到唔係度都有㗎青養。啱先我哋見到嗰啲咧，生魚啊，細個阿媽咧成日都話去市場買條野生魚煲湯俾我哋飲咁。其實我都唔知道啲生魚喺邊度買啊，因為我成日都見到市場冇呢個品種㗎。咁而家知啦啊，原來係冇，只係我哋唔識揾啫啊！呢度係逢源肉菜市場啊！睇下，哇，好
熱鬧。快出翻去先。嗱，呢度買米啊！我哋嘅觀眾係咪好耐冇聽過叫賣咧？好正啊！我哋啲廣州街坊嘅叫賣啊，又平又靚啊！呢度原來係叫做逢源市啊！即係逢源市場咁意思吧？我覺得係。我係從來冇行過入嚟㗎。行埋出嚟咧，對面啊就係多寶古坊啊。其實我哋啱先經過位置應該係屬於喺多寶路後邊。咁我哋而家出翻嚟咧，呢條就係多寶路啊。呢個叫寶源社區啊，原來逢源市就喺度裏邊。明白啦。咁多寶路咧，咁啊無需多言啦，亦都係我哋廣州咧非常之重要西關嘅一個腹地啦。不過呢邊咧而家道路兩旁啊，基本上咧我哋睇得到嘅冚唪唥都係做遊客生意嘅嘢啦咁當然啦，做本地生意嘅都有但係咧可能你就識去揀啊咁譬如話我求其講啦譬如話呢度對面啦，平記美食坊咁同隔離呢一間潮寶小食店去比啊，咁你覺得邊間更 local 咧？俾你嘅話，你會揀邊間咧？又或者我都唔揀我知道邊度仲係咁平嘅，更加地道嘅。歡迎可以喺我哋嘅評論區咧發表下你嘅意見啊！因為呢啲咧我睇到全部都係新開嘅店嚟。呢度就係多寶市場啦而家叫多寶街市。想當年上2樓咧，仲有一間叫做冰之戀專門食嗰啲冰鎮嘅美食咩冰鎮美食咧？冰鎮鱔片冰鎮苦瓜各種非常出名。搬咗啦而家。好啦。呢度原來仲有間酒店應該好多遊客咧都會住喺呢度，但係其實我咧就唔係太建議大家住喺呢邊因為咧隔離咧就係市場，我覺得會比較麻煩啦所以咧就唔建議大家住喺市場隔離好似上次我太太話齋，其實咧可以嘅話，建議大家咧住天河特別係喺屋西附近。點解咧？有地鐵其實咧隨時可以過嚟，打車咧又方便，唔使話捐窿捐罅麻煩。呢間嘅喜世點咧，專門做手工點心㗎，最近咧係咁賣廣告。我哋俾大家睇一眼，有啲咩咧？豬潤燒賣啦，棉花雞啦，仲有一個叫咩燒鵝灌湯腸粉，好誇張。呢間咧平時我見都幾多人排隊唔知係咪佢廣告買得夠晒猛。好啦，龍錦里加酥鋪呢啲 local 餅店不過咧我對呢啲餅冇咩興趣OK。
嗱，行翻出嚟依個位置啊，翻嚟叫龍津西啦嚇。咁咧就我哋圍住呢一個叫做寶源路嘅呢一個歷史文化街區，基本上啊就即係氹跨行咗一圈啦，中間咧亦都穿咗啲巷仔。咁其實我哋睇翻我哋視頻時間大概係25分鐘左右嘅啫。所以其實咧你想行得快啊，亦可以。你話想過嚟影下相啊，慢慢行都冇問題啊，都可以嘅。咁啊，睇翻你有幾多時間，有幾多嘅骨力啦。我覺得總結嚟講就係巷仔咧大家都見到裏邊咧，其實而家係變化比較大，就係話咧好多啲舊屋咧都已經重新裝過啊，或者係裝緊啊咁樣噶啦。你話好想揾啲好點講啊，原汁原味嘅西關大屋咧，我建議大家咧就可以去睇睇耀華大街嗰邊啦因為咧嗰邊可能會更加集中啲即係佢嘅形態啊即係肯定都係重新整過噶啦，都有保育過嘅。咁但係佢形態咧就唔會咁樣五花八門啦咁就基本上比較統一。咁我哋今日行巷仔裏邊，畢竟居民區人哋咧要考慮咩咧？我住嘅環境好唔好啊？靚唔靚啊？所以咧或多或少人哋咧係會做一啲改造，咁就冇話好統一咁樣去做一啲規劃嘅所以咧就形態萬千雅俗共賞講得唔好白啦反正係咁意思，大家明就得噶啦。所以咧，如果想睇比較有古早味嘅嗰種比較集中啲，耀華大街直接坐地鐵去長壽路，一上嚟係啦。呢度整一棟咁樣呢棟好出名嘅喎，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咧？我哋之前咧都嚟睇過再過去俾大家睇睇不厭其煩。我哋過嚟讀一讀佢嘅一個介紹啦，佢叫咩？西關大宅門咁其實佢最犀利嘅地方係咩咧？即係太多啦我覺得咧最犀利係呢度大門正對住騎樓處咧，施兩根希臘愛奧尼風格嘅一個立柱跟住咧再加個叫做一個頂啦咁有個叫做柱上嘅絲絹拱咁糅合咗中西嘅一個風格所以咧結果就係咁樣其實呢啲咧，我哋講話喺廣州咧，可能好常見其實都唔常見啦。而家咧都剩翻冇幾多，但係咧呢啲嘢喺其他地方應該咧算係非常之稀有㗎啦。就好似我之前講咁廣州咧其實佢係冇叫做整體咁樣咧去做保育就係呢度一笪嗰度一笪咁導致到咧我哋見到好多一啲文物或者係一啲古蹟咧咁比較分散啲，但係咧唔係冇係有嘅，而且咧廣州嘅底蘊比較厚所以咧就唔怕即係我哋講話有家底可以隨便揮霍。小時，歡迎進店試試。咁呢邊咧轉過去咧就係我哋啱先行嘅呢個寶源路啦咁我哋就已經行過啦就唔再行翻入去啦俾大家睇睇呢一個好靚嘅一個街角徑啦。好啦，
嗱，咁今期咧，我哋視頻啊，又都係差不多啦嚇，轉咗圈㗎啦已經。咁咧不厭其煩啦，如果大家咧中意我哋頻道，記得咧右下角啊點個訂閱，跟住我哋頻道每日咧應該講每一期啦，我哋都會去帶大家睇一啲廣州唔同嘅地方啊，不斷去見證廣州變化，咁啊大家可以足不出戶了解廣州情況啦。好啦，咁我哋今期視頻咧先睇到呢度啦，下期我哋再見啦，拜拜。